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阿門。感謝上主再一次俾我有機會同大家一齊崇拜，同埋喺講道當中去服侍。今日係三一主日，弟兄姊妹平安。我哋今日要研讀嘅經文呢，係一段我哋非常之熟悉嘅經文。如果我哋唔少返咗教會好耐嘅時候呢，我哋都會非常之熟悉。亦都有可能啦係我哋容易誤解嘅經文啊！呢段嘅經文喺馬太福音最後嘅一段嘅宣告啊！我就諗住呢係可能晏晝崇拜啦，都容易食完晏晝飯係嘛？咁呢我就想讀一段呢係有另外一個嘅譯本嘅關於呢一段嘅經文。咁我諗嗰度咧，亦都有好多嘅去提醒我哋啊！咁睇下咧，大家咧就分唔分得清楚啊嚇！我讀我冇打 PowerPoint 出嚟啊！咁大家咧就用下我哋嘅耳仔啊嚇！咁馬太福音28章16至20節啦，就係信息譯本The Message 嗰個嘅譯本啊。不過咧，我就用 AI 翻譯咗，仲廣東話咁樣嚇。咁請大家聽下嗰陣時，嗰11個門徒出發去加利利，去到耶穌之前約定好嗰座山。一見到耶穌，佢哋就即刻拜佢。不過仲有幾個人心大心細，唔係好肯定係咪真係要豁出去完全嘅獻身。耶穌見到咁樣，完全冇退縮，直接行埋去，將任務交俾佢哋。上帝已經俾咗權柄同命令我去差遣你哋，你哋去啦，無論喺遠定近，要令你哋見到嘅每一個人都跟隨呢一種生活方式，要奉父子聖靈嘅名為佢哋施行洗禮，將佢哋歸入主嘅名下。之後要教導佢哋將我吩咐你嘅一切全部實踐出嚟。係你哋去做呢件事嘅過程裏邊，我每日都會同你哋一齊，直到呢一個世界嘅終結。唔知道大家聽嘅時候呢，有啲咩感覺，或者聽到啲乜嘢咁樣？咁我諗呢度呢，讓我哋睇到一個嘅好重要嘅方向啊！呢個翻譯讓我哋睇到個方向，最低限度讓我啦係指向乜嘢呢？即係指向耶穌呢嗰啲幫助我哋認識即係耶穌嘅歷代嘅門徒呢。其實佢哋係帶住一個嘅咩使命，甚至乎呢，其實佢哋呢個使命呢個方向，其實係帶住咩啊？帶住一種嘅生活方式啊，帶住一種嘅生活方式。當我哋呢係去講到呢段經文嘅時候，唔能夠唔提到三一上主嘅工作。今日係三一主日，係咪？事實上，如果我哋聽到頭先弟兄幫我哋讀出嚟嗰個嘅創世記今日嗰段經文都幾長創世記講到咧，上主創造，其實整本聖經由上主嘅創造、救贖到引導咧，其實三一上主都係始終嘅一同嘅工作。當我哋受洗歸入佢嘅名下嘅時候，我哋唔係進入一個宗教嘅制度、宗教嘅組織，而係進入聖父、聖子、聖靈嗰個永恆嘅旋律、永恆嘅交響樂嗰度。由創世開始咧，已經預備咗嘅。早喺創世之初，我哋睇翻創世記嘅描述，天父發出嗰個嘅説話，説有就有。詩篇話俾我哋聽，話説有就有，命立就立。跟住聖靈運行喺水面上邊，上主就用話語去創造，
其實呢個話語就係約翰福音話俾我哋聽嗰個嘅太初有道，道與上帝同在，道就是上帝，道成了肉身，就係我哋所相信嘅耶穌基督。當天父話要有光，其實三一上主説話語道同埋聖靈同埋天父咧一齊開創咗宇宙。到耶穌基督受洗嘅時候咧，天父嘅聲音從天降下，係咪啊？聖靈彷彿鴿子降到耶穌基督嘅身上。其實嗰度又係宣告耶穌基督救贖嘅工作嘅啟動，就喺耶穌接受洗禮之後，喺曠野裏邊接受試探，耶穌就開始喺呢個世界上邊咧開展佢嗰3年嘅工作。呢個咧睇到上帝嘅工作從來都唔係耶穌一個人，而係咧三一上帝咧，我哋講咧總動員咧係去工作，直到今日上個主日大家應該好開心啦，係嘛？係Richmond 嘅堂慶係嘛？又有主教喺當中同大家一齊去慶祝咁上個主日就係聖靈降臨啊嘛，係嘛？聖靈降臨嘅時候咧，係讓我哋去體會到咧耶穌話另外一位保惠師就係聖靈，佢要差派，即係話其實耶穌就係同我哋一齊同佢一樣嘅聖靈保惠師嚟到我哋嘅當中叫我哋睇到耶穌升天嘅時候所頒布嗰個嘅命令咧讓我哋更加清楚上帝嘅同在要我哋去咩使萬民作門徒呢個咧就係依照三一上主嘅工作不過呢一次咧係有啲唔同三一上主做緊嘢，不過咧三一上主咧俾我哋一個極大嘅榮譽同埋咧呢一個嘅機會，邀請我哋同佢一齊同工邀請我哋同佢一齊同工，參加呢一場咧係改變世界嘅呢一個嘅運動參加呢一個咧改變世界嘅生活見證。喺我哋進入呢一個門徒生活耶穌基督嗰個大使命，其實就係叫我哋喺生活裏邊做見證。當我哋進入呢個門徒生活嘅細節之前呢，我好想就同大家咧先解除2個常見嘅迷思。可能喺大家當中，可能大家已經即係超越咗呢啲迷思㗎啦。好多人讀到大使命嘅時候，我哋嘅眼光都係咩去係嘛？去出去啦同埋咧即係同人施洗，萬民施洗係嘛咁樣咁咧，好似上帝咧就叫我哋去啦向住萬民啦，好似上帝咧係一個嘅咩話叫我哋做一個行銷團隊係嘛？喂我哋同一隊人做多啲生意啦任務好似係增加受洗嘅人數但係當我哋睇翻馬太福音呢段經文，甚至乎頭先所讀到嘅信息版嘅譯本嘅時候咧嗰度提醒我哋係咩？我哋出去係咩信息版個提醒我哋話出去見到每一個人喺每一個人嘅身上裏邊咧進行訓練無論遠近係引導佢哋進入呢一種生活方式如果我哋和合本我哋寫咩就係咧要教訓佢哋遵守，凡我所吩咐嘅，你哋都要教訓佢哋遵守你要教導佢哋佢哋要遵守由教導到遵守，其實係一種生活嚟㗎，係嘛？即係好似我中意踢波由我教你踢波到你去踢波咧，其實就係一種嘅練習，一種嘅訓練，一種嘅生活其實嗰個主旨咧就唔係你去其實呢一段嘅經文個主旨係咩建立門徒嘅生命重點唔係一個儀式，而係一種嘅生活方式。耶穌唔係要增加組織嘅成員，佢係要擴張一種跟隨佢、學習佢，好似同佢一樣嘅呼吸、一樣嘅行動嘅呢一個嘅生活方式。
第二個要即係迷思係咩咧？就係咧我哋時時以為耶穌升咗天咧，可能啦耶穌升咗天之後咧，就將工作咧外判俾我哋，大使命啊嘛，交咗俾你啦，交咗俾你。咁咧係咪上帝佢自己就翹喺手度喺天上邊咧？耶穌升咗天啊嘛，就睇下你哋啲業績點樣咁樣我哋咧就有可能呢一個嘅諗法。但係如果我哋睇翻頭先嗰段馬太福音嘅經文咧，耶穌話乜嘢啊？當你哋咁樣做嘅時候，每一日我都同你喺埋一齊。耶穌唔係同我哋喺埋一齊睇住我哋做啊！耶穌同我哋喺埋一齊嘅時候咧，其實佢係同我一齊同工。其實我哋話關心人、愛別人嘅時候，如果我哋唔關心、我哋唔愛嘅時候，耶穌係咪已經唔理佢啊？上帝係咪已經睇唔到佢啊？唔係啊，係上帝三一上帝已經睇到佢，已經關心佢關心緊佢。不過咧，佢邀請我哋一齊去關心啊！嗱，呢個好重要大使命唔係上帝工作嘅外判，而係我哋可以同佢一齊嘅同工。上個禮拜係聖靈降臨節係嘛？聖靈降臨嘅時候，我哋要得着力量啊嘛本來我哋唔夠嘅，但係上帝要俾力量我哋係咩啊？就係話喺耶穌基督所賜下嘅應許聖靈嘅同在，我哋先有呢個嘅能力，我哋先有呢一個嘅洞察去回應上帝俾我哋嘅命令因此咧，呢一個嘅大使命咧，唔係一個嘅重擔，縱然呢個係命令不過咧，佢係一個應許，佢係一個應許。我哋唔係代替或者唔係做替工替上主做嘢，而係喺主裏面咧，同佢活出佢要我哋活出嗰個嘅生命。而家讓我哋咧又諗下啦，我哋話活出呢個門徒嘅生命讓我哋諗下我哋點樣過我哋嘅生活。我哋點樣過我哋嘅生活又可能諗下，其實係我哋信耶穌係基督徒，又係門徒啦，咁樣講啦。我哋係點樣過我哋嘅生活嘅咧？我諗第一樣嘢我哋要感恩。第一樣要感恩乜嘢咧？就係我哋要為到咧歷世歷代嘅教會去感恩，因為呢一份嘅福音呢一個嘅福音，呢個好消息能夠傳到，我唔知道大家喺邊度信耶穌啦傳到香港傳到加拿大，傳到溫哥華，傳到我哋嘅耳中，傳到我哋嘅生命嘅裏邊咧，其實係一班咧用緊或者跟隨聖經所講耶穌所吩咐嗰種嘅生活方式嘅基督徒咧，佢哋去將福音去傳俾唔同地方嘅人係嘛？以致可以嚟到我哋嗰個生命嘅裏邊，嗰個可以係宣教士，可以係教牧同工聖品人員，亦都可以咧係我哋嘅家人、我哋嘅朋友，就係佢哋嘅生命去展現呢一個嘅福音，亦都係佢哋嘅生活方式，按照耶穌所吩咐、所教導嘅佢哋係去同我哋去分享，俾我哋見到原來人呢係可以咁樣生活嘅，原來人呢係可以咁樣生活嘅。因此我哋感恩，因為我哋有機會喺呢啲咁樣生活嘅人嘅裏邊呢，我哋聽到福音。第二方面就係咧。門徒生活嗰個嘅面貌啦門徒生活嘅方式究竟係點樣嘅咧？信耶穌嘅人係點樣生活㗎？唔使食嘅係嘛？唔使瞓嘅唔使做嘅，梗唔係係嘛？咁亦都唔係話咩我哋只係翻嚟崇拜。我諗更加重要嘅門徒生活就喺老實講，翻嚟崇拜咧，其實得兩三個鐘嘅啫嘛。咁仲有其他嗰6日再加21個鐘。嗰個先係真正嘅門徒生活，可能咁樣係乜嘢？係我哋喺生活當中點樣去彼此相愛，點樣去服侍人點樣喺我哋譬如喺 Richmond 裏邊，我哋喺超級市場係點樣嘅咧？我哋喺公園裏邊，我哋係點樣嘅咧？我哋喺工作嘅地方，我哋係點樣嘅咧？我哋喺屋企嘅裏邊係點樣嘅咧？係唔係去努力嘅嘗試去以正直以仁慈或者謙卑，好似耶穌一樣，學耶穌一樣去生活咧？其實喺我哋生活嘅場景
喺我哋即係生活所面對嘅人咧，就喺當中咧，係我哋去學習耶穌嘅教導，以去重組或者重塑我哋嗰個嘅即係價值觀。所以有人講，佢話咧子女唔會聽你口中嘅教導，只會照住我哋嘅榜樣去做，係嘛？你講嗰啲即係其中一個經典就係好耐啦，可能10幾年前咧就係有幾個細路仔啊，小學之下嘅細路仔獨留家中啊，跟住咧俾人發現啊等等咧，咁嗰啲嘅政府人員去同佢哋傾偈嘅時候，想幫佢嘅時候咧，哇！嗰啲小學以下嘅3、4個細路仔咧，一出口就成文啦，全部都係粗口。哇！咁你即係佢嗱，我唔知係咪爸阿媽教佢啦嚇。無論如何，都係佢生活耳濡目染嘅地方啊嘛，係嘛？冇人特登教細路仔，你一定要講粗口㗎，唔講粗口真係唔掂㗎啦。冇人，但係佢就係咁樣識。咁所以咧，門徒嘅生活面貌就係我哋嘅24/7，我哋係點樣生活咧？我哋又諗下咯喎。當然，哇！原來咁㗎，咁嘅生活其實都幾大嘅壓力喎，係咪啊？都幾唔容易喎。冇錯啊！如果我哋認真睇聖經嘅時候咧，信耶穌、跟隨耶穌，去活喺呢種耶穌所教導嘅生活嘅裏邊，從來都唔係容易，亦都好容易咧遇到障礙。嗰啲嘅障礙可能係我哋俾好似保羅所講嚇，俾呢個世界嘅價值俾呢個世界所睇重嘅嘢、物質或者風氣等等甚至乎我哋要活出耶穌所教導嘅咧，亦都可以俾我哋生活好直接嘅衝擊啊！就係我哋喺生活當中嗰個嘅憂慮喺呢度我2個女兒就申請緊呢一個 PR 咁樣，等 PR 咧就好多憂慮啦。即係一個咧就24年申請，一個2個禮拜前申請，咁咧就要600個月啊嘛，好似話。係嘛？政府話啊嘛，咁你點啊？嗰種嘅憂慮，甚至乎對子女嗰種嘅即係成長有唔同嘅諗法甚至乎係我哋嘅老我都阻礙我哋活出耶穌基督所教導嗰種嘅生命。我哋嘅老我可以係即係講就天下無敵，做就有心無力啊嘛，係嘛？等等，但係呢一個嘅大使命開頭咧就有一句咧定心丸啊！嗰句定心丸話咩咧？耶穌同門徒講嘅時候，佢話咩？天上地下所有嘅權柄都賜俾我啦！所以你哋咧就要咧去建立門徒嘅意思係乜嘢咧？我哋係被差派同埋被授權耶穌係即係接受上帝嘅差派，我哋就接受耶穌嘅差派。嗰個權柄咧喺耶穌嘅手嘅裏邊，佢去差派我哋咧，我哋就唔使擔心。我哋即係當我哋感到無力或者想放棄嘅時候咧，三一上主喺當中。呢個差派上個禮拜聖靈降臨，係聖靈繼續去幫助我哋去記得呢一個嘅應許，呢一個嘅差派，呢一個嘅權柄好重要嘅喎。你要諗下，你諗下你自己得唔得啊？你見到前邊有一架咧大貨車、貨櫃車，嘭嘭聲走埋嚟，向住你呢個方向，有邊個能夠可以截停佢啊？你覺得你可唔可以截停佢啊？唔可以啦，係嘛？哇！我又唔係超人，又唔係可以撳住佢。不過咧同你一樣可能嘅身形，同你一樣可能嘅學歷，輕而易舉舉嗰隻手就可以截停佢啦。嗰個係邊個啊？係啦，就係警察，交通警察。佢一舉手你話你唔停都唔得係嘛？係嘛？點解佢有呢個能力啊？佢被授權咯，係嘛？被政府授權，其實政府就係即係公民社會授權啦咁樣。佢被授權，耶穌被上帝授權，我哋被耶穌去授權。大家記得呢樣好重要啊！唔係我哋嗰個嘅能力，係我哋被授權。甚至乎當聖靈即係《使徒行傳》第1章第8節話俾我哋聽，聖靈降臨喺呢個身上嘅時候，你又得着能力啊嘛。呢個能力幾時得到啊？唔係你讀完書啊，係你喺實踐當中。
上帝就會俾你。你連咧身為呢個交通警察，你都唔敢企出去嘅時候咧，你冇機會實踐啊！你唔知你舉手咁勁啊，但係你去到嘅時候，你就會知道。呢個咧係好重要嘅。當我哋反省我哋嘅生活嘅時候，門徒嘅生活咧，又講唔係一種咧標準嘅模樣，或者咧即係一致嘅水平。耶穌命令咧係我哋去使萬民做門徒啊嘛，意味着係咩啊？各種背景、年齡階段特性嘅人都喺呢一種生活方式裏面嘅生活。嚟自唔同年齡階段特性嘅人咧，嗰種生活方式可以係點樣咧？會係點樣咧？譬如喺我哋住嘅地方我哋都唔少資深嘅信徒喺度啦，係咪？如果我哋已經唔使做，或者我哋退休嘅時候，上咗年紀嘅時候，對我哋而言咧，門徒嘅生活或者上帝呢一個嘅即係大使命係乜嘢咧？頭先我哋講呢個使命就係我哋點樣生活啊嘛，活出門徒嘅生活啊嘛。其實咧我哋年長嘅有時我哋會覺得我哋都係退居幕後嘅生活啦，咁樣全部都係 lay back 好似咧加拿大嘅文化一樣好 lay back 咁樣。但係咧，其實呢個可以係點樣咧？都可以係一種咩啊？陪伴嘅即時陪伴嘅服侍。點解啊？因為我哋年長啦，有啲經驗、人生經驗嘅時候，我哋嘅人生嘅閲歷同埋我哋所經驗嘅嘢咧，無論喺困難挑戰甚至乎苦難當中所經歷嘅，甚至乎所磨練出嚟體會嘅平安咧，其實對後輩嚟講係一種生活方式嘅示範。原來咁辛苦都可以㗎，原來咧咁困難都可以㗎，原來咧咁絕望都可以㗎，以至我哋每一句嘅問候，每一個嘅陪伴，甚至乎可能咧我哋送出嘅湯水食物等等咧，其實我哋就係與人同行，並且用我哋嘅生命生活咧去訓練緊人認識，或者教導緊人咧認識耶穌嘅慈愛。如果我哋上有高堂下有子女嗰啲嘅門徒咧，都有唔少咁我哋其實好可能係最大嘅壓力嘅嗰一班人。每日嘅工作應付公屋、供樓係咪公屋供樓啦教育、照顧別人無論係在上在下嘅，喺嗰種嘅拉扯嘅裏邊，嗰種嘅張力嘅裏邊，其實我哋嘅門徒生活方式係點啊？排除萬難，做個超人，唔係而係乜嘢咧？我諗嗰種門徒生活嘅方式可以係承認限制，喺限制當中咧去學習依賴上帝。當我哋喺高壓嘅辦公室嘅裏邊我哋點樣去持守正直咧？甚至乎咧，當我哋一日已經散晒啦，出嚟做嘢等等嘅時候，翻到屋企點樣繼續選擇對家人、對配偶、對細路仔、對長輩溫柔呢？我諗呢一個唔係我哋一定做得到，而係咧喺呢啲嘅限制嘅裏邊，我哋知道我哋亦都依靠上帝。其實呢個係一種生活方式，係一種三一上主呼召我哋係去傳福音。其實呢一個就係呢一個嘅傳福音，其實就係叫我哋用呢一種嘅生活嘅方式。但係有時候我哋都會覺得咧係無能為力嘅。去到住有時我哋都覺得無能為力，喺張力同埋無能為力嘅裏邊咧係去生活。不過呢啲嘅生活咧，亦都係我哋去體會上帝去幫助我哋咧，係點樣係去活出呢個福音。個意思係咩咧？可能我哋面對疾病、身體嘅疾病，可能我哋面對咧移民嘅掙扎或者人際嘅關係，覺得無能為力，唔知點算，搞都冇得搞。但係聖靈嘅工作，正正就喺呢個時候，讓我哋去體會。保羅喺羅馬書嗰度講嘛，係嘛？聖靈就用說不出嚟嘅嘆息為我哋祈禱啊嘛。
即係我哋唔識祈禱，上帝就仲唔係言語嘅禱告為我哋祈禱，上帝嘅祈禱、聖靈嘅祈禱咧一定生效㗎，係嘛？呢個嘅時候係乜嘢啊？其實就係等於耶穌基督嗰個嘅應許啊！我每日就與你哋同在。耶穌差派聖靈與我哋同在，我哋唔得嘅時候，聖靈為我哋祈禱，與我哋同在。耶穌嘅同在、聖靈嘅同在、三一上帝嘅同在咧，唔係淨係陽光明媚嘅時候，亦都係咩啊？我哋最灰嗰一日，我哋最暗嗰一日，我哋最冇力嗰一日，我哋最冇希望嗰一日。上帝講嘅，人講你可以唔信，上帝講如果我哋就係回應佢喺呢種嘅生活方式嘅裏邊咧，佢話同我哋同在啊。所以有時如果大家覺得無力、壓力嘅時候咧，不妨諗一諗，俾啲時間，甚至乎咧用求聖靈俾我哋特別嘅眼睛。上帝啊，俾我望到你同我同在啦！上帝嘅應許啊，你一定望到。不過有時我哋已經覺得冇用啦，上帝喺度都冇用啦，咁所以冇人幫到你啦。如果咁樣，我哋花啲時間喺嗰刻，如果聖靈提醒你記得起呢個嘅聖經你就望一望，求上帝俾你望到佢喺你身邊，就好唔同啦。我哋咧係即係喺生活當中得力嘅門徒咧。頭先講，我哋唔係要做超人，不過係知道我哋有血有肉所以好想同大家去睇嘅時候咧，當我哋睇到一啲得力嘅榜樣重點咧唔係名氣，係嗰份嘅真誠同埋真實。例如咧有一個嘅藝人咧係即係鄭秀文Sammy， 可能唔少人都會認識咁佢嗰個嘅生活態度咧，喺呢近年咧都對唔少人咧有影響正面嘅影響啦咁樣當我哋話頭先睇到話呢一個嘅藝人嘅時候我哋唔係睇佢喺影后歌后嗰個嘅名譽，我哋唔係睇嗰啲，而係睇咩啊？係佢有血有肉嘅人。佢自己公開承認佢自己患病抑鬱，匿埋咗幾年，又承認自己嘅破碎，承認自己嘅限制，甚至乎錯誤。我諗呢一個先係上主呼召我哋嘅門徒生活係誠實如果我哋唔係坦誠誠實開始咧，其實我哋就唔單止方向唔知正唔正確開始嘅態度咧都好有問題。佢唔即係佢Sammy 即係唔單止係佢努力嘗試活出嗰個嘅生活方式係咩咧？喺低谷嘅裏邊咧，去嘗試依靠上帝喺佢即係康復嘅過程嘅裏邊咧，佢又努力做運動。喺佢工作嘅裏邊咧，佢又嘗試咧係活出呢一個嘅正直真誠並且希望佢嘅生活能夠影響或者鼓勵其他嘅人。我哋好清楚，三一上帝呼召我哋，俾我哋呢個大使命，去活出呢一個門徒嘅生命，去教導人，去幫助人，一齊去活出呢個生命嘅意思咧，唔係話我哋信耶穌嘅人就要做完美嘅人。冇一個人能夠完美，不過係呼召我哋或者命令我哋咧，係不斷去嘗試努力活出一個門徒嘅生活，就係呢個有血有肉嘅門徒嘅人生門徒嗰個身份唔係完成式，你受咗洗歸入咗上帝嘅名下咧，你就已經完咗啦，係一個進行式，現在進行式。當我哋願意將我哋嘅生活啦、軟弱啦交俾三一上主嘅時候，聖靈就喺我哋嘅限制嘅裏邊去幫助我哋。呢一個咧，亦都係咧耶穌所教導。耶穌所教導連同嗰個應許就係聖靈嗰個嘅幫助叫我哋咧可以喺跌倒嘅裏邊靠住
聖靈嘅幫助同在，我哋可以爬翻起身。我哋喺成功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將榮耀歸俾聖父。我哋咧甚至乎喺迷惘嘅時候咧，我哋知道咧耶穌會與我哋同行。弟兄姊妹，大使命最後嗰個嘅囑咐係咩啊？奉父子聖靈嘅名同佢哋施洗，並且凡我所教訓你哋嘅，都教訓佢哋遵守。即係話咧，你哋嘅生活方式就要咧去訓練別人，去有呢個生活方式，由你自己嘅生活方式開始。呢一個唔係沉重嘅命令啊，其實呢個係個歸屬。你諗下，即係同你一齊去學習上帝耶穌所教導嘅生活方式。如果大家都係即係向住呢個方向嘅生活方式，應該幾夾㗎，係嘛？係嘛？諗嘅嘢未必同步，但係個方向都一齊嘅時候，應該係一種歸屬嚟嘅。呢個好可能係每一個教會，甚至乎係我哋列治文堂咧呢個嘅更加需要嘅歸屬。嗱，我呢個歸屬咧係由上帝係我哋嘅目標聖經嘅教導咧係我哋嗰個嘅方向。呢一個嘅生活方式其實就係三一上主由創世以嚟咧就預備好嘅豐盛生命。約翰福音十章10節嗰度講話耶穌嚟係叫我哋得生命並且得的更豐盛。個豐盛係咩意思啊？個意思唔係好多嘢，唔單止係啦，嗰個豐盛係超過我哋所想所求。甚至乎咧，如果用地道啲嘅時候咧，你發夢都諗唔到嗰種咁豐盛嘅。但係我哋就係要點樣靠住上帝去回應。我哋咧唔係單打獨鬥係歷世歷代嘅門徒，同我哋傳福音嘅門徒咧佢哋好似雲彩嘅見證人，一起嘅為我哋作見證，一起嘅去話俾我哋聽呢一種嘅生活方式係可行嘅，係有挑戰，但係上帝會同在嘅。願上主幫助我哋喺跟住落嚟嘅每一日，無論得時不得時，都能夠喺呢個應許嘅裏邊去體會耶穌基督嘅同在，三一上主嘅同在，並且可以喺呢個世界裏邊咧活出一個不一樣嘅生命。榮歸聖父、聖子、聖靈，阿門。